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呢一個係叫做釋放 release 呢個 channel， 亦都係我嘅內心世界。大家好，我個名叫做牌仔。點解我個名叫做牌仔？係因為我係一個占卜師，亦都差唔多揾咗大約18年左右。只不過我冇乜點樣去同人哋交代過，或者公開個場合同大家講我係一個占卜師。但係都好幸運咁樣喺呢十幾年入邊，亦都有唔同嘅機會可以參與。我想表達嘅一樣嘢，唔係講我有幾叻或者有幾有幸運，而係我想講嘅就係每個人嘅命運入邊都會有佢注定要做嘅嘢，或者要學習嘅嘢。而我只不過係一個占卜師，占卜師亦都唔代表啲咩咁犀利嘅，都只係一種職業。而塔羅只係我人生中其中一個比較對我影響重要嘅元素。佢嘅出現對我除咗一個鎖匙之外，亦都係一份禮物。唔知道大家對於禮物呢兩個字嘅定義係點樣呢？係要有實質嘅嘢，定還是心靈上嘅嘢？對我嚟講，有一份禮物係永遠唔會有錢可以買到，而係一種叫做喺心靈上或者精神上嘅一種守護。唔知道大家講起守護，你會諗起啲乜嘢呢？守護自己、守護屋企人，定係俾人守護呢？而喺我人生入邊，原來守護係冇邊界嘅。以下內容嘅分享可能會涉及到神秘或者靈異、超自然之類嘅嘢，大家可以保持住一個開放嘅心態，用一個懸疑嘅角度去睇待每一件事。關於守護，喺我人生中入邊有好多人都對我嚟講好重要，但係呢兩個人佢已經唔再喺呢個世界上，但佢一直都守護住我。佢就係我嘅爺爺同埋我嘅婆婆。佢哋兩個除咗喺我細個嘅時候佢陪伴我之餘，或者甚至喺我人生中最迷茫嘅時候，用唔同嘅方式，無論佢喺呢個世界上或者唔係呢個世界上，佢都有傳達個信息，或者喺我身邊度陪伴我，令我喺好想放棄時候，總係會拿返我一把。我呢一種每一次放棄積極嘅心態，好似一個輪迴咁樣。好對唔住兩位，令到你哋好失望。然而你哋每一次都冇放棄過我，用唔同嘅方式，一啲訊息或者喺發夢入邊都會遇見到你哋嘅時候，令我可以增強我嘅心力，去繼續面對任何一個挑戰，更加去誠實面對自己嘅內心。喺錄製呢個節目之前嘅前一晚，就同一個朋友出嚟食飯。我識咁多個朋友之中，佢同我講過人生中入邊佢會有神靈祖先嘅庇佑。我呢句說話對我嚟講非常新鮮，因為即使過去發生咗啲我解釋唔到嘅嘢，但我從來都冇相信過呢4個字。但係我唔知道呢，琴晚開始聽完之後，我發現其實答案早已有，只不過係我接唔接受現實。坦白講句，我好少同人講以下呢一句說話。其實我真係好羨慕我自己身邊啲朋友，好似啲正常人過去自己正常嘅生活。而我喺咁多年入邊，雖然啦有好多時候都覺得患得患失，但係總有好多啲所謂嘅幻象或者異象喺我人生中出現。我成日都會問我自己係咪有精神病，甚至係咪有啲變態呢？我越抗拒呢一樣嘢，或者我越想追尋每一樣嘢嘅時候，上天成日都唔會俾答案我。但係當我有一刻我真係放棄晒所有嘢嘅時候，唔再諗，我想逃避，想收埋嗰刻嘅時候，個天就會安排啲人同埋事話俾我聽啊，點解你當年會發生啲咁嘅嘢？點解你會咁樣？我當初嘅我真係好埋怨，我會覺得嘅就係做咩事啊？做咩要搞我，搞到我咁樣啊？其實有冇諗過我嘅意願？我係咪真係想嘅呢？係啦，點解會咁樣嘅呢？有啲人同你講話冇噶啦，你條命係咁樣噶啦。有啲就話冇啊，呢個你嘅前世啊，你嘅因果啊。然而呢啲只係我人生中嘅其中一部分。當然啦，喺我人生中仲有發生其他嘅事，亦都有啲可能唔係咁如意，或者一啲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傷痛嘅經歷啦。咁綜合晒所有嘢嘅時候，成日我身邊所有朋友或者一啲長輩成日都會覺得我點解我個人嘅狀態時好時壞，係因為我自己內心係有一種鬥爭。呢種鬥爭有幾樣嘢，第一樣嘢就係關於我哋既然係咁嘅時候，我盡情破壞佢，破壞咗之後嘅話，咪咩都冇咯，冇呢啲嘢存在，咁我就唔需要再知，亦都唔需要再去諗，或者去再俾自己記得呢一堆嘢。要同自己講，好啦，就當我欠咗大家啦，或者我一個衰人啦，好啦，咁我繼續去俾我自己糾正自己個心啦，等我自己守好個行為啦，等等啦，我會用盡晒所有唔同嘅方法形式去破壞晒所有嘅一切。我知道我咁樣做，可能好多人都會唔明白，亦都可能好多人唔理解，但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嘅就係，你講呢啲嘢出嚟嘅時候，呢個係你嘅經歷，你未必要得到全世界人嘅認同或者理解，但至少起碼一樣嘢嘅就係，對我嚟講係一種解脫。
我係承認一個我幾極端，亦都好中意揾自己做實驗嘅人，所以令到好多身邊嘅人會有陣時對我好擔心。但係我想同大家講聲對唔住，或者呢個係我一個解脫嘅一個方法。當時我的而且確真係咁諗嘅，但係去到後期開始，我會發現原來呢樣嘢係一份禮物嚟嘅，令我從噩夢中慢慢清醒，見到原來呢個世界係有曙光。細個嘅時候，我爺爺同埋我婆婆係好錫我，佢哋喺我嘅身邊嘅時間陪得我最耐。因為我爸爸媽媽當時係有返工，咁所以好多時候都係交俾兩位去照顧我。咁當然啦，佢哋照顧我嘅時期分別都唔同嘅。爺爺就會比較早離開咗呢個世界，大多數嘅時間都係同婆婆相處嘅。我記得佢哋兩個有一樣嘢共同點嘅，就係佢哋會願意將佢哋學過嘅嘢佢講俾我聽，或者教我一樣嘢呢樣嘢點樣嚟。甚至就係當我見到啲古靈精怪或者奇異嘅想法嘅時候，我好多謝佢哋兩個會肯接納我去聽我講嘅嘢，即使我當時好細個都好，但佢唔會用一種責備或者一個好奇異嘅眼光望住我，而係真係會陪我傾，陪我聽。所以我細個嘅時候就好中意黐住佢哋兩個，因為喺佢哋身上我見到一份愛，亦都好溫暖。遺憾嘅係一樣嘢，就係佢哋兩個走嘅時候離開呢個世界，我趕唔上去見佢哋最後一面。呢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遺憾，但係如果你問翻我而家去諗嘅時候，也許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最好嘅安排，因為我好感恩到而家呢一刻目前為止，佢哋依然仲喺身邊度守護我同埋庇佑緊我。原來有一份愛係可以冇距離，亦都係冇原因，然而係一直守護。呢樣嘢令我好大嘅覺醒。19歲嗰年啦，我就上咗去廣州讀預科。嗰年我就好孤獨，好孤單，因為我唔係一個善於同任何人交際嘅人，都比較內向嘅，所以其實我個樣生出嚟咧，個個見到我咧都會好似生人勿近咁嘅樣。我好記得我開學嘅第2日，咁上完堂啦，咁就放學啦，但係我冇選擇走，我上咗天台個樓梯位度坐，就問自己點解會喺度啊？好似都係得自己一個嘅，好有心無力去做任何嘢。突然間有一個人拍咗我膊頭，呢度我擰過去。有個人同我講，佢就話唔使擔心，我一直陪住你。然後之後我自然就擰翻轉尾，我話真係。嗰刻突然之間我回過神，我再擰翻過去嘅時候，嗰個人唔出現，而嗰個人嘅形象就係我爺爺。嗰刻我係呆咗，我冇驚嚇，但我唔識得表達反應，因為我喺度諗冇可能㗎，爺爺走咗咁耐，點解啱啱嗰個人拍我膊頭？我望得好清楚，嗰個係我爺嚟嘅喎。咁當然啦，嗰陣時嘅我就情緒比較混亂啦，但係混亂得嚟，我知道嗰個爺爺嘅時候，我內心係的而且確係有份暖意喺入邊嘅。咁冷靜過後，我就同我自己講：好啦，多謝你爺爺，我就俾自己嘗試去主動去同人哋去傾偈，踏出自己嘅舒適圈。呢一次我見到佢嘅時候，同埋對上一次佢離開嘅時候，都已經穿插超過10幾年啦。雖然我有好多個問點解會發生呢啲咁嘅現象，但我諗已經唔重要。對我嚟講嘅就係佢表達咗佢嘅信息嘅愛意嘅時候，我好好多謝佢一直睇住我。而大約喺3年前左右，我婆婆有一次發夢，我見到佢。呢個夢入邊，我唔覺得自己真係似發夢，就好似真係見到佢咁。當我見到佢嗰刻嘅時候，我仲同佢講：我未死咗，點解會見到你嘅？身邊周圍都係白光。除咗佢之外，佢帶咗一隻狗仔過嚟。呢隻狗仔係我之前養過狗仔，佢大約已經喺2018年嘅時候已經走咗嘅。嗰個感覺就係我瞓咗覺，等於冇瞓一樣。我根本就好似係擘大眼見到佢哋咁樣。雖然個身體瞓咗喺度，但係我係控制到我自己嘅行動。我婆婆當時就同我講：你係想死啊？死你個頭啊！你有排啊！佢仲同我講話：嚟緊我要學識嘅咩叫生存，同埋咩叫存在嘅意義。我就問佢：點解嘅呢？佢就同我講話：嚟緊我嘅生活將會自己一個面對。其實呢個係一個預告嚟嘅。說實話，當呢一個夢完咗之後，我屋企人真係移咗民，而家我真係自己一個喺香港。婆婆喺臨走嘅時候，同埋我隻狗仔講，佢話：嗱，見到你啦，見到個主人啦吓，好啦，我哋安心走啦。好啦，你要加油，唔好忘記婆婆講嘅嘢。當我瞓醒之後，我發現我滿面都係眼淚。我喺度問我，究竟係頭先發生咩事？婆婆咪真係嚟咗？冇可能噶，點解會咁樣嘅？因為我夢入邊喊緊，原來我現實都係喊緊。正因為佢哋兩個，
令我明白到一樣嘢嘅就係，我唔可以俾自己放棄或者放縱得太過分，一定要企翻起身。從來冇人放棄我，係只有我自己放棄我自己。佢兩個嘅出現係成為咗我人生中最大嘅禮物。多謝你哋。最後收聽緊呢一個節目嘅你哋，都想同大家講，珍惜眼前人，好好守護自己身邊嘅屋企人同埋重要嘅人。下集見。